你自己伸直伸唔伸到嘅？伸直咁樣痛唔痛嘅？生唔生嘅嘅？唔痛，唔痛嘅，係啊，即係壓落去都唔痛嘅。曲曲住45度，係咁係啦，咁 OK。呢度痛唔痛嘅？生唔生嘅嘅？唔生嘅嘅。呢度痛唔痛？唔痛，呢度都唔痛，呢度冇事。呢呢度有少少痛啊。係啊，哦，呢個就內側副人帶啊，呢個冇事嘅，呢個冇事，有少少啊。哦，內收肌拉傷啊。哦，咁你呢個內收肌喎，內收肌群拉傷喎，呢個好難搞嘅喎，呢個啊內收肌嘅拉傷啊，好耐即係要好耐先復原嘅，即係呢個內收肌腱啊。係啊，通常就夾硬拉傷啊，或者跌到挫親啊。係啊，內收肌腱。拉完咩係啊。呢個又痛啫。係啊，痛啊，痛到個。都好弊，好攰啊。好唔舒服，因為佢嗰啲力啊，係啊唔 balance 啊，佢勢一邊就勢去咗嗰邊啊。